好啦，咁我負責咧介紹我頭先講個飯好唔好啊？有好多朋友知道嗰個飯啊，咁如果你唔知咧嚇，如果你唔知咧，從嗰前一世咧一定係印度人啦。點解咧？第一咧就係好多人都話我樣似印度人嘅，我爸爸好似㗎，唔使扮都似㗎。我細個嘅時候咧，中學嘅時候咧，佢哋個個都叫我做金地嘅，因為我樣太似金地，又瘦啦，又高啦，又即係飄下飄下咁樣啦。咁咧同埋咁啱咧，阿金地死咗7日，上咗出世。咁你知道佢係俾人哋刺殺㗎啦。咁金地係我非常之崇拜嘅一個英雄啦。咁梗係講你都唔信啦。世界上咁多地方咧，我最中意去印度，我去咗9次左右，9次唔少啦，係咪先？咁咧，如果你未聽過咧嚇，印度好多地方好污糟㗎嘛，孟買即係你哋孟買啦嚇，嗰度咧就係印度最大嘅商業城市啦，係好亂嘅、好污糟嘅嚇，有一半人瞓街嘅，即係污糟攞地。但係每一次我翻去咧，都好似翻咗屋企咁。唔止一次咧，我專登咧搭巴士去到唔知邊度，即係唔識路㗎，冇條途咁樣亂咁蕩失路咧，好似係識聽佢哋講嗰啲嘢，好似係識路咁喎，好似記性會考，好似以前嚟過咁樣。咁我知道啦，咁同我咁中意食咖喱咧嚇，咁我前途一定係會食㗎啦。咁所以咧食生之後咧冇咖喱食真係好痛苦咯所以我第一度要令自己滿足嘅咧，就係整個咖喱飯。